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短片製人知多啲啦。咁我係浩然，我隔離嗰位就係阿 Mans 啊。咁 Hello. 你好，咁聽講你係一個攝影師嚟㗎喎。係啊。你個業餘咧就係一個短片製作人啦。咁其實係點解嘅咧？其實最主要係工作，有一次工作上咁就去問話，喂，幫手拍嘢喎，Mans 你 O 唔 OK 啊？咁樣咁我就話好啊，因為我嗰時讀書我讀書係讀廣告讀 media 嗰邊多啲嘅，咁所以基本上拍攝嗰度都去即係叫略懂皮毛啦。咁然之後由工作個機會開始去再去複雜啲去剪片拍片呢樣嘢，咁去到後期覺得自己 OK 喎，原來都唔係太複雜，咁就同班朋友開始自己去周圍去拍下嘢啊。明白。其實短片製作人係做啲咩嘅咧？因為始終我所做嗰個規模好細，咁所以正常而家即係全職嘅拍攝嘅環境一定係分得好細啲工種，咁一定係有導演、PA、收音、燈光、服裝，甚至乎有啲有電影級嗰啲，梗係有 AD 嗰啲啦。OK。咁去到我哋而家呢啲普通業餘嘅製作人拍片嘅，咁一般都係身兼多職嘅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同我朋友譬如自己去拍嘢嘅時候，基本上都可能係4個人去做足晒所有嘢，無論前期拍攝甚至後期製作，咁都會係每一個步驟每一個過程，我哋都會一齊4個人都會出現。明白。好，作為一個製作人啦，版權對你係咪一個好重要嘅？當然好重要啊，因為始終我哋即係自己拍片或者自己一段短片，個成果係一定要有啲嘢保護嘅。咁版權就係正就係保護咗我哋，無論係名或者利嗰方面，即係金錢上利益當然係最直接啦。因為版權個講緊係即係知識產權㗎嘛，而家通常都會叫做。咁通常都係產權大過知識嘅，而家呢個法例上。咁所以其實無論係金錢上或者係一啲名利上嗰方面，版權係好緊要嘅。即係起碼我唔好話我得到因為呢段片得到一啲乜嘢金錢上利益，起碼我做完段片出嚟，我都想人哋知道係我做嘅。咁所以版權的確係對所有創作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。其實作為一個短片製作人啦，咁需要啲咩條件嘅咧？睇下你想講緊係一啲硬件上嘅條件定係軟件上？因為硬件上就好簡單，而家我諗每一個年青人，每一個身邊，即係你一定要有部拍攝嘅器材嘅。手機已經係一個非常之方便、強勁嘅拍攝工具，甚至乎而家即係科技咁發達啊嘛，high speed 都可以拍，即係雖然唔係真係 high speed 嘅，咁但係都做到對類似 high speed 嘅鏡頭咁樣。咁但係你話如果真係去做一個拍片，即係我當製作人啦嘅條件嘅時候，最緊要反而係你嘅想像力。想像力同埋你嘅觀察，即係拍片其實你就係將你睇到嘅嘢拍出嚟，然之後去令人睇到你想睇到嘅嘢。即係可能簡單一句就係話，我覺得落雨呢個場景其實係好唔開心嘅。明白。咁你就用你自己嘅畫面、你嘅音樂、你嘅剪接，去令人覺得你感覺到嘅嘢。所以想像力係非常之緊要，我覺得。作為一個新手啦，可以係點樣入手嘅咧？嘗試同埋從生活開始去揾啲主題去做。生活主題好啊。咁喺你哋呢個製作人之中啦，咁需要注意啲咩嘅咧？即係你段片其實將自己嘅觀點去拍出嚟，俾主流大眾睇。咁呢度有個我認為有啲矛盾，就係話你點樣堅持自己嘅風格，但係你又要令到大眾接受你嘅風格。咁如果你一味去遷就大眾嘅口味咧，你就去變得好平庸。
去到最後啦，咁你會用咩方法嚟鼓勵下一代？你一定要去中意呢樣嘢，咁所以我建議就係嘗試去拍攝自己中意嘅一啲內容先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內容咧就去到差唔多呢度啦，去到尾聲。咁我哋好多謝阿 Mans 嚟做我哋嘅嘉賓啦，咁多謝晒你先啊！